Hello 大家好啊！咁繼續同大家玩暗影師章啦。今日咧都係同大家睇呢一個快攻龍啊，因為有幾場都幾過癮，同大家睇第一場先。咁我稱為呢個養龍。咁我呢一場就打而家呢一個非常強勢嘅流派嘅，就係高達流。佢係純高達嘅應該係。好啦。諗啊，想啲核心嗰把線咧唔出嘅話咧，其實好大鑊嘅。嗱，呢一場點解叫養龍局咧？就係因為有呢一個玉龍少女啊，咁估唔到呢張牌會係咁關鍵。咁第一彎對手唔出牌，我哋都唔好出啦，哥。因為呢個加一 PP 咧，後邊可能會有一個非常之緊要嘅作用。咁啊，呢個位我哋攞張玉龍先啦，頭先。咁因為下彎我諗住用鹽石燒佢一咧，然後再打佢一嘅。咁但係估唔到佢呢彎咧，竟然係咁驚啊！驚得滯。不過佢嘅判斷其實都啱嘅。好啊，咁我哋就用呢一個鹽石燒佢啦。嗱，呢牌你見到其實唔靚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但係咧有呢一個美豔龍人喺度啊，竟然。嗱，呢一場就真係要搏嘅，其實係啊，睇你夠，因為如果你拖落去咧，其實俾佢射到飛機咧，你呢條咁嘅龍係會死嘅。咁所以點樣養大呢條龍就係呢一局嘅關鍵。嗱，依家就有兩個選擇，你可以選擇炸佢場。咁啊，我呢個選擇咧唔進化嗰個美豔龍人，我直接選擇打佢血量。嚇，呢個決定好關鍵啦。嗱，佢嘅第5 round 咧就係一個關鍵嘅 round，佢就 call 飛機。其實佢嘅判斷係冇錯，因為佢咧如果係佢可以射我2彎嘅飛機，因為佢呢彎製造出嚟，佢免費 call 一次啦。好啦，咁睇下點樣處理呢個問題啦。咁啊，直接打我啦。咁啊，呢度得翻2血。咁啊，好彩我呢場有2張美豔龍人。咁我選擇2進。然後咧就因為已經進化咗啦嘛，所以我哋就進化。因為我計個血量咧，你唔能夠俾佢。係啦，咁樣打嘅，我哋盡量要清場，因為我計過咧，佢呢度加進化埋咧，打唔到我14血噶。佢就算 call 我一架飛機咧，係可以打我3血咧，佢條數都計唔掂。嗱，咁但係呢一度咧，佢用過呢一張生命的奔流咧，我即刻驚咗一驚。咁但係好彩得1張，如果佢2張我輸啊。咁啊，最後咧就你見到啦，喺佢清唔到個場嘅情況之下咧，好彩啊，啱啱好，因為啲手牌都好渣。好啦。咁啊，選擇用呢個快攻流，咁但係呢一場係非常之冒險。但係如果你見到嘅情況就係，如果你唔冒險打咧，呢一場你都係輸嘅。你同佢打持久係唔得嘅呢啲牌。咁我哋睇第2場啦。咁啊，內戰啦。咁而家快攻龍應該係好多人，因為點解咁多人中意用快攻龍咧？因為輸都輸得快，贏得快，輸就輸得快。咁啊，關鍵牌補線啊。咁啊，呢一張有疾馳嘅追風者咧，其實係非常之好用嘅。好啦，咁啊，佢都係呢一個速攻力。你見到呢把線一定係打快攻啊，唔使諗。咁啊，一齊落。咁啊，啲牌就不過不失啊。玉龍少女，咁啊，似曾相識嘅牌啦。咁啊，佢落玉龍，我哋冇辦法，我哋落個鹽石燒一燒去嗰條龍啦。咁啊，非常之慘啊！嗰條龍就養唔大啊。係啦，出師未捷身先死，咁我哋咁樣燒係非常着數。咁啊，佢同我搏血啦，即係佢都驚快攻啊。咁跟住呢彎咧變咗我哋先手嚟啊，咁樣就因為2張7 cost 太多啦，我哋直接攞1張打佢臉啦。等人，你都係嗰句，等人清啊，唔使我哋清嘅。咁啊，呢個美豔龍人啊，咁啊，呢張嘢其實幾勁噶咯，真係。咁啊，而家我哋呢邊就我選擇清場啦，睇個樣就冇係啦。清場，呢個判斷我覺得都可以啊，因為喺輪次上就我哋始終係後手啊。咁加上我哋而家鋪咗個場，咁如果佢再落多一張313、312就撲街啦。咁啊清，如果佢唔清啦，佢呢度太睇小我哋條龍啦，佢應該清咗龍先嘅呢個位，我覺得。好啦，佢冇清到我哋條龍咧，係會成為呢一個伏筆嘅。咁啊選擇斬咗佢先啦，因為佢呢隻太高攻啦。咁啊嘥咗1 PP 嘅，其實我哋打冇計啦。咁啊黑騎士，嗱呢關又好關鍵啊！呢關如果我哋出唔到一啲清到呢一條黑騎士嘅牌咧，就輸噶啦。咁啊奶奶地撻喎，好似我哋馬上要攞呢一張啦，睇下可唔可以抽到關鍵嘅牌。有，但係其實呢度我打錯啊，同大家講下先，我打錯嘅呢度。我之前已經我講一彎已經知道馬上打錯咗，但係我哋睇埋先。嗱點解咧？因為我可唔可以暫停啊？
係啊，因為我其實係正常係應該出呢張天宮咧，進化係清咗佢先嘅，係應該咁樣打。但係我呢個位咧就有少少打錯，咁但係不幸中之大幸咧，我哋進化咗呢條咁嘅毒龍，係算係一個不幸。但係其實理論上，如果安全起見咧，我哋係應該要天宮咗佢。諗下，但係對方見到我哋呢個場咧，佢呢彎其實佢秒到我㗎呢彎。佢如果有第二張黑騎士咧，佢超進嘅話係秒到我，但係佢冇，咁啊我哋呢度有少運氣啦。佢呢度超進，好啦，咁我選擇嗱，佢冇清我呢條咁嘅龍咧，就結果搞到而家佢一身蟻啦。呢度可以出龍人，其實我覺得，咁但係我就選擇慢打啦。呢度就出龍人，咁啊呢度天宮進化1解2非常強勢嘅牌，咁我哋見呢條龍咧又養大咗啦。呢條龍係勁煩啊！如果你唔係法術系咧，你清唔到嘅呢條龍。咁佢呢度選擇，佢呢度放棄咗啦，好明顯啊。好啦，咁啊，所以咧，其實龍族咧，你留一啲可以清斬殺嘅牌係好緊要。如果唔係對住呢啲有威脅嘅牌咧，你企咗喺度，咁我哋睇多場啦，因為太快。因為你見龍族就係咁爽快。哇！咁啊，呢場就係主教啦，主教係最唔好打嘅。係啊，龍族因為快攻咧最怕回血嘅，但係主教咧係勁多牌回到血㗎。咁啊，呢啲廢牌我建議換晒佢啦，真係搞唔掂。咁啊，你見啲牌換完之後咧都係鉗地，因為佢6 cut 嗰張黑騎士咧太早嚟啊，霸道龍翼啊龍媽。咁啊，第一 round 食屎。咁啊，對方應該而家基本上都只係有文章主教嘅啫，咁我哋要落一張就換牌啦。因為點解換走天宮咧？因為其實佢前期係唔會有太多大型嘅怪要你清，佢一定係落符文嘅。因為好啦，佢就選擇唔清我呢張，幫佢清唔到呢彎。我哋選擇攞個放大鏡，因為咧佢後期有貞德咧個盾係好煩嘅。佢清咗張偵探啊，竟然咁啊！馬上說時遲那時快個盾啦。我呢度可以用呢個新手獵人斬咗佢先嘅，斬咗個盾先，我建議。咁啊，呢度其實點解唔進化？因為我覺得快攻未必咁奏效啊，係嘛？咁你而家進化嘅話就死咗啦。咁啊，你見佢回血技太多咧，你頭先打佢2血都冇用。呢度又要出呢一個新手獵人啊，可能冇錯，一嘢斬死佢。好，咁啊，直接一拳毆爆佢啦。我哋要慳一慳進化咧，咁啊下彎就可以出呢一個聖杯，咁啊。照出唔理啊，照打臉喺度，係啊，照打啦。咁啊，出得聖杯佢就回唔到血噶啦。加上佢2張巫女都出咗啦，即係佢回血頭先嗰張回血盾啦。咁嗰2張已經用咗嘅情況下，好啊，呢度清場，咁啊又一個盾啦。咁啊呢度就直接清咗佢啦。呢度其實呢個位可以開追風仔過去打鳩佢嘅，咁啊，但係我就選擇錯咗。嗱，呢度就要鬥快啦，佢出呢張屈機騎士牌。呢度我就選擇美艷龍人，咁啊，然後咧再超進嘅應該係啦，超進直接打佢啦。嗱，呢度咧嗱，點解要咁做咧？因為咧嗱，我而家咁樣打佢臉啦，佢而家3血，佢一定要諗辦法清咗我呢張先嘅。佢清得我呢張嚟咧，我下彎再出嗰個龍媽打佢咧，即係黑騎士咧，佢死咗啦。其實嗱，咁呢個正德呢個時候咧，放大鏡有用啦。正如我一開頭所講，就係呢個放大鏡，呢個放大鏡就係正就係救場關鍵。好啦，咁啊燒咗正德個盾咧，就直接打臉。我就要呢度嗱，呢度其實唔係為咗串佢，因為我要解任啊。同埋可以即係解咗啲咩從者次數啊、進化次數咧，呢啲係解任嚇，絕對唔係話要侮辱佢。咁啊就係咁啦。咁啊呢基本上咧，你玩得快攻咧就係驚心動魄嘅。你發覺咧每次咧唔係佢死你亡噶，係啊，即係你玩得快攻就一定要搏噶啦。如果唔係就好難搞。睇多最後一場夜魔，咁啊夜魔都係一個煩，但係唔算難打，因為夜魔嘅回血咧比較。即係唔多啊，同埋佢嗰個佢要去到 call 狗女嗰彎先至真正發動啊！咁啊呢度話月姬加一條玉龍，咁啊2把線唔緊要，因為你可以咧去呢個最屈機嘅地方就係佢可以用我嚟制咗佢嘅把線，即係只要有呢把線咧，你任何廢牌你都唔驚啊，因為你保底可以出一張盾啊嘛。咁啊呢度落玉龍少女可能
係啊，下彎就可能落條鹽蛇燒佢，咁啊跟住佢呢彎會撞我嘅，應該好大機會。嗱咁啊兩個叮當啊，頂你個肺！嗱我都話會撞我噶啦。咁啊喺度燒咗佢，然後就都冇計啦。咁啊可以打爆埋佢個盾嘅，叮當叮當。咁啊你遲早都要打爆啦，咁啊直接打一血。嗱，你見到手牌用得七七八八去開墓園，咁啊應該 call 兩個怨靈出嚟，佢就選擇清除，佢都精啊其實。因為你而家見到呢把線咧，都知肯定係快攻噶啦。咁啊呢彎直接 call 就係月姬，因為你係打臉，我哋打臉係最緊要嘅呢個速攻，唔能夠拖啊！你記得呢張月姬屈機嘅地方咧，就係佢除咗個疾走，佢仲有個盾喺度咧，係勁乞人憎嘅。係啦，咁佢咁樣清，其實我哋一直都係領先佢個輪次嘅，其實。咁啊呢張可以換牌先嘅，其實。就換咗7 cost， 因為我覺得唔會有7 cost 噶啦。咁我哋呢度繼續直接進化呢條咁啊毒龍啊，直接打佢面。咁啊已經得翻11血啦，對方。嗱雖然我哋睇落去唔夠手牌，但係我特登留咗張新手獵人咧，係清佢大怪嘅。咁啊佢 call 怨靈啊，有鳩佢 call 啦。佢必殺問題不大，都係嗰句啦。咁啊又嚟翻啦。其實呢度係咪打錯啊？我咁樣都 OK， 因為如果 call 4唔夠，係咁樣 call OK。諗啊，說時遲那時快啊，佢得翻4血啦。咁啊清晒，但係佢死，佢冇盾都係死得㗎啦，其實。因為其實我下彎開月姬佢都死緊㗎嘛，因為呢個就係月姬嘅呢把戇鳩線，其實真係屈機嘅，你睇下。咁啊超進搞掂，就係咁。你睇下就係咁樸實無華呢個流派，夠唔夠冇腦啊大家？咁啊，當然啦，輸嘅比例都多嘅，你唔係就係贏，又俾大家睇下近啲數場嘅勝率係點啦，睇下先啊。即係我好現實嘅，好老實嘅。嗱，你睇下呢度都有輸嘅，咁啊，但係咧，你見 V 喎，你睇下，係啊，以龍族對戰係嗱呢度頭有輸係一定有噶啦，嗱巫師嗰啲咧係輸到撲街嘅，你見，我都係忍無可忍，我先轉龍族嘅其實。咁啊！你見你就憑呢個 V，你馬上幫你解咗每日嘅任務啦，已經係咪先？咁就係咁啦。咁啊，有興趣就可以參考啦。咁啊，我上條片都應該鋪過卡組，咁有興趣你自己抄低嗰個巴曲佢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唔係我創嘅，所有卡組我都係上網抄嘅。OK，咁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度先。